真係㗎，呢啲嘢掂咪得咯，你睇下，人山人海正所謂。依家啱啱好啲啊，買咗翻屋企食飯。呢家4點幾5點，哇！你睇下，正，哇爆晒！嗱，佢係同其他兩餸飯唔同啊，啲嘢係鮮明啲，就唔同啲嘅。有呢啲燒肉啦，有炒蜆啊，炸雞，咁就嗱有嗰啲蝦仁炒韭菜咁啊，係嘛？有啲炸魚仔喺面咁，呢啲白菜蝦，嗱呢啲檸檬雞，嗱生炒骨，咦？佢啲嘢都靚啲啊，我諗。番茄蛋豬手，嗱有魚。茄子，哇！炒飯連啊，真係，堂食就呢度平啲，堂食就一碗係嘛，咁樣。佢喺度咧就有嘢飲，即係35蚊餸，即係有嘢飲啦。OK， 好。哇！果然人山人海啊！哇，喺度，哇，買都買唔到去，買都買唔到去啦！哇，人山人海。燒鵝燒鴨飯。加個湯，加個例湯，加3蚊啊！所以冇嗰啲咯，41啦，拍卡，現金，現金啊！哦，淨係收現金。收埋。